我和僵屍有個約會電影版《驅魔龍族馬小玲》喺12月就喺各大影視平台上映。咁當年我就好鍾意呢套電視劇噶啦。喺電視劇裏邊，我翻睇率最高嘅就係呢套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啦。我睇咗咧起碼有5次啊。咁喺2022年嘅時候呢，就話要拍成電影噶啦。咁啊等咗3年啊，終於等佢上畫啦。我前2日呢，就特登充咗個會員嚟睇。點知睇咗一陣就覺得屌咩嚟噶，簡直毀我童年夢啊！咁啊演員換晒呢都好正常嘅，畢竟隔咗26年啦。陳13對原班人馬冇乜信心，亦都可以理解。咁啊冇乜所謂啦。電視劇拍成電影嘅成功案例都有好多嘅，換晒演員一樣咁好睇。例如《倚天屠龍記》嘅電影版，李連杰同阿張敏個出物拍得好成功咯。咁啊呢出電影呢，我作為一個當年嘅僵屍粉呢，為咗情懷都一定會去睇噶啦。咁就一開波戰鬥中開始，喺學校小打一輪，馬小玲一個滑鏟，跟住嚟個膊頭擋結束戰鬥。馬小玲從高處跳落嚟嘅時候，仲要整個慢鏡頭，落地嘅時候呢，再嚟個慢鏡頭，擺嗰個 pose。仲要毫無美感噶喎。你睇翻以前萬綺雯嗰個馬小玲，一落地幾鬼型啊！唉，我都唔知講咩好啦。跟住去到醫院又打咗一場啦。咁電影版嘅黃真真呢就好奇怪嘅，頭嗰幾分鐘同阿馬小玲去行街嗰陣呢，佢個碌啊仲係個好潮嘅靚妹仔嚟噶喎。講大話。明明你電話度仲有同我上啲相，喂，你做乜偷睇我電話？使鬼睇咩？連眼鏡都冇戴嘅，完全冇忽似黃真真嘅。跟住轉頭啊，講到喺嘉嘉大廈傾偈嗰陣，佢又變翻個黃真真，又變翻賢妻良母咁嘅樣。我屌，邊跟到你啊？個反差咁大嘅。咁啊，黃宗澤同阿吳千語呢就扮演2大主角啦。黃宗澤扮放天佑呢係冇問題嘅。因為黃宗澤咧本身都好酷好靚仔嘅，戴起副有色眼鏡都幾似當年嘅放天佑嘅。咁啊吳千語就冇可能變成萬綺雯噶啦，萬二蚊啊打個5折變5200，咁呢個就預咗噶啦。你搵邊個嚟都代替唔到萬綺雯噶啦。當年萬綺雯先入為主嘅角色演繹得太完美啦。咁但係你唔好改到馬小玲係歷代最弱嘅馬家傳人先得噶。呢出電影呢，就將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嘅9字真言呢同朱邪啊分開咗嘅。馬小玲呢，就連9字真言都唔識噶，佢仲要唔想學嗰隻啊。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，朱邪都唔得嘅。係啊，妙善又俾錢又逼又氹咁要求阿馬小玲去學9字真言噶。練習用嘅天雷陣要引爆佢，就要練成馬家9字真言，再配合埋館長設計嘅新手印。唔要投降。唔使錢噶喎，俾100萬我都唔要啊！咁羞恥嘅手印，俾人拍片擺上網，我仲使出嚟行嘅？係咁先，拜。吳千語叫朱邪嘅時候，仲要係細細聲，死唔斷氣咁嘅。佢要去到最後打 boss 嘅時候呢，先至領悟9字真言嘅。我唔明點解要改成咁咯？呢個改動就好減分啊！你睇翻萬綺雯嗌朱邪嗰陣，鏗鏘有力，充滿自信噶嘛？呢啲真係冇必要咁樣改嘅。咁啊，呢出電影版呢，改動嘅地方仲有好多嘅。電影版裏邊呢，就唔叫僵屍噶啦，叫做血族，係因為俾將神傳染咗，所以中咗病毒。呢隻病毒呢，係會引起基因突變，所以變成血族嘅。咁啊，呢個改動都理解嘅。內地有個廣電總局啊嘛，要符合無神論嘅世界觀，啲影視作品呢，要過審呢，就肯定要改噶啦。凡係講述鬼神嗰啲嘢呢，都要改成一係就係個主角精神病啦，又或者係發噩夢啊，又或者係因為病毒造成嘅影響啊咁咯。咁喺電影裏邊呢，放天佑第一次遇見山本一夫嘅時候呢，佢就爆咗一句一夫大哥。
咁我就拗晒頭啦，聽到我一頭霧水。我係帶住電視劇嘅記憶去睇呢出電影噶嘛，咁啊去到後邊先知道，哦，原來改咗。咁啊唔知係咪最近中日關係緊張啦？咁個電影版咧就將山本一夫咧就改成龍一夫，日本軍官咧就改成抗日英雄。咁啊放國華咧同龍一夫咧由中日對頭就改成抗日戰友。咁你咁改咧都冇乜問題嘅，問題係應該早啲交代呢個改動咯。哦，原來已經改為佢哋以前係戰友，因為日本仔咧就綁架咗阿一夫個女，咁啊逼使佢同阿放國華隻抽，咁啊互片到兩敗俱傷嘅時候咧，將臣就出嚟咬咗佢哋。你應該早啲去交代呢個改動啊嘛，個劇情先至會順暢噶嘛。咁啊，球叔嘅扮演者黃樹棠咧就過咗身，電影版裏邊咧球叔就改成球姐，仲特登揾翻黃樹棠個親妹黃文慧嚟到扮演。咁啊，電影裏邊咧僵屍都係分等級嘅，通過眼睛顏色嚟到區分。電影裏邊咧就將呢個表現咧就放大咗，紅綠黃藍白，隻眼咧就好似電燈膽咁光噶啦。藍同白咧係最低級嘅僵屍。連人形嘅形態咧都保持唔到嘅，爛面嘅，好似生化危機嗰啲喪屍咁嘅。咁但係僵屍嗰啲經典鏡頭咧，你就唔應該刪咗佢咯。僵屍一現形嘅時候就瞪大隻眼，擘大個口，露隻僵屍牙出嚟噶嘛。成出電影咧，放天佑係去到最後咬黃真真嘅時候咧，先至有個鏡頭係露咗少少僵屍牙出嚟嘅啫。咁你戴翻隻假牙都唔使嘥你好多時間嘅啫。咁啊，我都冇快進嘅，我都係一路睇落去嘅。去到後尾決戰嘅時候呢，屌馬小玲同阿放天佑掹槍，好似玩生化危機咁啊！仲要個馬小玲呢弱到啊，打嗰幾隻僵屍仔都搞唔掂，要阿放天佑幫手嘅。咁去到最後波士戰，為咗阻止阿一夫完成血心誓月，咁就2打1啦。再嚟個小李飛刀馬小玲，咁去到最後一擊，先至慢吞吞咁用9字真言死唔斷氣咁嗌個豬邪出嚟。咁啊好啦，最後打完啦。有睇過預告片嘅都知道萬綺雯係會出現嘅。咁點解唔見人嘅呢？哦，去到結尾，等阿妙善鳩噏完閃個彩蛋嘅時候，萬綺雯先至露隻藍色嘅眼睛出嚟，閃咗2秒，就2秒，連萬綺雯個樣都冇得睇，完全唔知佢想表達乜嘢嘅。咁可能交代一下會有下一集啦。直到出字幕嗰陣，哦，萬綺雯平行宇宙嘅馬小玲。咁啊，電影啊睇完啦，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呢出電影拍得好趕時間，經費又有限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刪減嘅嘢太多啦，成出電影呢就顯得好粗疏嘅，又冇咩節奏感，嗰啲無效嘅劇情太多啦，真正戲肉部分打鬥鏡頭呢係好少嘅。仲有啊，萬綺雯望放天佑嗰種又愛又矛盾嘅眼神呢，係表露晒出嚟嘅，但係電影版裏面呢，我完全睇唔到咯。馬小玲、黃真真、放天佑3個人一啲曖昧都冇嘅，仲有嗰啲打鬥特技呢，個電影版我唔知佢請啲咩武術指導啦。反正我覺得26年前嘅電視劇仲好睇，雖然嗰陣電腦特技落後，但係人哋打得行雲流水、上天入地，佢係可以俾你睇到個打鬥場景係有幾咁宏大嘅。電影版嘅打鬥啊，真係，唉，俾人嘅感覺就真係好業餘啊！我覺得呢個吳千語呢，就唔係咁適合扮馬小玲咯，唔係話佢唔靚啊。如果俾咗我揀演員嘅話呢，我會揀文詠珊啦、周秀娜啦、Tiffany 劉穎璇啦，起碼個眼神啊、氣質係有馬小玲嗰種感覺咯。仲有啊，呂良偉雖然68歲啊，但係人哋 keep 得好好嘅，仲係好型好靚仔嘅，成身 muscle 嘅。
你搞到佢成個病位咁出嚟，咁樣你使撚用女良位咩？浪費晒啦！點會放過你啊？咁啊，以上純粹係我個人嘅觀感啦。咁啊，陳13呢就話停手！係要一個新嘅馬小玲，而且呢部電影呢係面對大陸市場嘅，根本就冇打算喺香港上映，更加冇打算喺電影院裏邊上畫，所以本身呢就冇打算要拍攝到電影級水準嘅。你又當佢網絡短劇咁睇下掛日神咁都 OK 嘅。嗱，觀感我講完啦，以下接落嚟嘅內容呢，就大致會講下個劇情嘅。咁啊，唔想劇透嘅朋友呢，就唔好再往下睇啦。不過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劇唔劇透都一鳩樣噶啦。個劇情好簡單嘅，呢出電影70% 都係無效劇情嚟嘅。嗱，劇情大概呢，就係講述龍一夫同放天佑呢，喺二戰嘅時候呢，就係游擊隊隊友。咁啊，因為日本仔呢，就綁架咗龍一夫個女，就要挾佢，要佢同放天佑隻抽，咁就兩個呢，都俾將神咬咗，就變咗血族。咁跟住回到現代呢，阿龍一夫呢，就想統治世界，就想將全世界變成血族嘅天下，咁就要完成血心誓願，就需要用到馬家九字真言天雷陣嘅能量呢，就注入嗰粒寶石裏面。所以龍一夫呢，就不斷放啲僵屍出去，逼使馬小玲用天雷陣。點知呢，馬小玲就根本就唔識得使用天雷陣，而放天佑呢，就想擺脫不老不死。咁喺阿卡西圖書館裏邊嘅妙善呢，就叫放天佑去揾馬小玲幫手。妙善仲要係經常去訓練阿馬小玲，教佢學天雷陣嘅，仲特登安排阿放天佑呢，就去黃珍珍嗰棟嘉嘉大廈嗰度租屋住，以此可以接觸馬小玲。點知放天佑呢，呢頭入去住，嗰頭阿馬小玲呢，就話要搬走咯。我真係睇唔明個劇情點解要咁樣安排嘅，都唔知有咩作用。咁跟住呢，阿龍一夫呢，就捉咗阿黃珍珍同阿放福生啦，以此嚟要挾逼使阿馬小玲呢，就用天雷陣將能量注入嗰粒寶石嗰度。然後阿放天佑呢，同阿馬小玲呢，就去揾龍一夫嘅決戰啦。咁啊，黃珍珍呢，就中咗一刀就嚟死啦。咁啊，放天佑呢，就咬咗阿黃珍珍，就等佢唔使死。跟住呢，放天佑同阿馬小玲呢，就二抽一波使戰。咁嗰粒能量寶石呢，就變成個面具，就同阿龍一夫呢，就合咗體。本以為係一場大戰，結果3分鐘搞掂。龍一夫收咗皮之後，個能量面具呢，又迅速同阿放天佑合體。咁啊，馬小玲呢，最後先至用九字真言天雷陣呢，就殺埋阿放天佑，全片結束。咁啊，呢出電影呢，就好粗製濫造噶。咁啊，希望接落嚟嘅《尋秦記》呢，會有啲經驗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